Hello，咁咧就介紹一個係天然嘅蘆薈嘅護膚嘅方法嘅。咁咧材料咧就買一塊呢啲啦，大嘅蘆薈，即係最闊個位都有成隻手咁闊嘅。咁呢一隻就大嘅蘆薈啦。咁我哋其實成日都會，通常都出邊都買到啲蘆薈啫喱㗎啦。咁就個效果係點咧？我就即係都有搽開嘅，以前都咁，跟住就係搽喺面嘅話咧，真係好靈立立，好似有陣膠水喺塊面咁咯。即係如果乾咗之後，即係比較靈立立咗啲嘅。咁跟住就覺得蘆薈搽面好似唔係好啱咁喎。咁跟住但係咧，原來你試下呢啲真嘅蘆薈啫喱，咁搽喺塊面嗰度咧係又唔覺得立嘅喎，即係完全吸收到咯嗰啲皮膚。咁就示範下點樣去處理佢啦。咁就一隻。即係揾啲容器載住嗰嚿透明啫喱啦，咁就準備啲嘢嚟切嗰塊蘆薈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每次用好之後咧，咁佢都會面頭乾咗㗎啦，咁你就切咗最出嗰一浸咯。咁跟住就視乎翻個份量要幾多就切幾多，咁一陣再睇啊。咁開始啦。咁呢度有啲芽咧，咁就要小心。側邊有啲芽嘅，咁就要小心唔好整親。咁呢邊就乾咗嗰邊啦，今朝我哋用過。咁呢邊就啱啱切好呢邊咯喎，靚好多嘅。咁就呢邊乾淨，呢邊都可以係咁要搽下啲手踭腳踭位嘅。好啦，切。好厚㗎嘛依家。咁一陣我哋就分開佢幾片啦。咁我哋切咗側邊呢一陣先。咁依家呢有啲皮嗰陣都用得嘅，即係輕輕力搽下啲手踭啊、膝頭哥位啊，慢慢整冇問題嘅。咁呢啲肉呢陣咧靚呢陣咧就搽面啦，梗係搽面啊、搽頸啊。咁你搽嗰陣時對手都會揩到喎，咁嗰啲就唔好抹啦。呢一浸咯，我會切3塊，我自己1塊啦，跟住老公1塊啦，跟住個小朋友1塊，就係咁樣啦，咁就完成咗啦。咁咧，依家咪好立嘅，
我依家咧就搽下啲手踭位啦，手已經搽好晒啦，手踭位啦，跟住腳踭位啦。分別幾大？呢塊已經吸乾咗啦，嗰啲皮膚已經吸咗啦。咁就係啦，得閒試下呢啲方法咧，真係幾唔錯嘅。咁就係啦，即係譬如臨瞓之前啊，咁就搽喺塊面啦，咁跟住就可以即係等佢乾就可以即刻瞓覺啦，唔使洗返㗎啦。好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睇。